最後一生會追逐到完成選舞，唯一線路自我放心，幾關價值都有路線圖，會做到周身都對着信號會照做，要做就是正常，看似懸殊中原來就是慣常，但是抱怨能加速轉向，自從過路花式變到誇張，力量變重量，另類當漂亮，特異的音量要黑將佢放空場。仲有一 part 喎，等先，點解停咗嘅？啱就係因為我耳機聽唔到聲，所以我唔知你講緊咩。大家可以起一起身先，有啲學嘅。我哋慢慢嚟啊，慢慢嚟，起身先，冇理由話啲 part 有啲唔正常。做咩啊？係音樂接唔到落去。會唔會咁大整蠱啊？有啲咩特別環節喺呢度？冇啊嘛，我哋彩排都冇啊嘛。
係，哇！等先好尷尬，等先。能夠調一點。所以我耳機冇聲係啱嘅。哦，哇！呢個考我臨咩啊？臨場反應喎，咁佢跳得都幾啱時候，係完一首歌就先跳，即係佢都頂到一首歌先跳啊！我頭先覺得好奇怪，通常説話到此，跟住就呼吸咁樣，呢個冇咗。大家 hold 住，我見你哋，我就喺度睇你哋嘅眼色，你有冇咩問題？我跳一段，係咁冬至啊，早啲翻去食飯。好啦，咁啊早收工喎咁啊，可以翻去同屋企人食冬至飯喎，好嘛？好嘅，喂，好，咁我哋今日表演正式到此結束，多謝大家。走，冇事。原來冇耳機係我聽到，好尷尬。我真係好靚仔咁樣，真係俾一直 hold 住。果然係特別嘅事啊，係有啲特別嘅安排上邊。我演藝生涯好似都未遇過呢個世界，好似係長短跳。咁但係我哋自己啲 boss 要埋去唱，説話咧，做乜嘢啫？輕輕不呼吸。Hello 姜濤，喂世榮啊 ，Hi， 哇第一次 ，Hi， 係啊，場館搞緊㗎啦，係啊，後邊嗰啲電，係啊，大家冬至快樂啊！係啊，同大家傾下偈啊，先啦。我想問呢個真係唔係整蠱嚟㗎嘛？唔係整蠱，唔會整蠱我㗎。係啊，咁啊。而家努力中㗎啦，大家係啊，最緊要大家平安健康，係啊，開心啊，同埋俾多啲力量阿姜啊，唔該。冇力量 ，OK。大家呢個但係我想問趙一定係有機會恢復翻㗎嘛？大約8分鐘到啦。8分鐘就可以啦，係啊，努力中㗎啦，所有同事都喺度，係啊。聽唔到我講嘢。要攞咪啊？唔係，我聽唔到。姜濤。係啊，我而家大家嗌大聲啲啦，聽唔到啊佢。即係我講嘢，你哋聽唔到？冇啊，聽唔到喎。唔係，我觀眾聽到，全部都。執下個樣先啦！我從來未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。我從來冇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，通常都好攰。我冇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，陣間舒舒服服做埋個鏡中鏡佢。哎呦！食湯咗嘛？我喺度食湯圓。唔係我哋喺呢度食湯圓。堆湯圓出嚟。講笑啦，不如喺度食湯圓算。
喂，同大家唱下歌，不如清唱啦。清唱。清唱，佢哋咪聽唔到我講嘢咩？聽到啊！你聽到啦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平時都係咁嘅語氣對佢嘅，唔好意思。喂，聽到啊，係啊，你不如同大家合唱啊！咩啊？大合唱？係啊，唱風雨不改啊！咦，冇聲喎，連你支咪都冇晒，你係咪玩㗎？你係真係冇㗎？真係冇。係我借呢支俾你啦。好啊！唉，諗到，即係公司真係好聰明，不如同每一個區影張大合照啊！有冇人有相機 ？Dancer 唔會有㗎啦，好乖㗎 Dancer。台上面 Ariel 有冇相機？唉，我上嚟啦。扶拖可唔可以入一入去影張相？係我又唔可以行開。點解我要做呢份工咧？而家都係嗰句，大家唔好擺上網啊！知唔知啊？呢段我講嘢嗰啲。扶拖上到去未啊？差唔多。咦，開始有啲啦，我哋加油啊！念力，好，後邊有啦，影相，你上去邊區先？呢區先啦，聽到先啦，聽到呢邊先，聽到呢邊先。好，大家舉手。合照啦，嚟！我聽到呢邊先啊。哇，好特別喎！今日呢場真係嚇。Fans B 嚟嘅。勁過。好，另一邊。我抽幾位現場觀眾上嚟呢個。唔得㗎。開玩笑，沒有開玩笑，怎麼可能？下班。影相先，係影相先。影相。呢邊係分兩邊嘅，因為嗰邊遠啲嗰啲。我都係早啲壓下時間，依家冇辦法，好尷尬。都唔係嘅，好珍貴嘅呢張相。係啊。好嘢。好，我哋講遠啲先，遠啲嗰邊都未影，係啊，遠啲嗰邊嘅觀眾都好慘。有新聞啊！有新聞啊！跟住演唱會跳點。因為真係好巨大嘅製作喺度，千幾盞燈啊，係啊。讚啊！我係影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你入去啦，影相啦。好啦，另一邊啦，另一邊，關。公司唔俾跪。嗰邊？嗰邊。OK， 影埋我啲先，影埋我啲先，好快 chef 到呢度 ，OK， 幫我哋。影相啊！OK， 嗰邊？好了。
8分鐘咁耐啊！哦，時間不嬲都係我話8分鐘嘅。係啊。啊呢邊先。哎呀。哦，好啊，冷靜啲。好，呢邊過嚟先，再講翻嚟聽嚟嗰邊兩隻歌未派，唔係未影兩碟。阿姜，係。過嚟 panel 呢邊前面嘅兩個角，係啦，因為兩個角都係好多嘅觀眾。哇！我而家聽住個 host 講嘢好辛苦。角落，即係作品的説話班 dancer 企嗰個位。咩作品的説話話？作品的説話班 dancer 企嗰個位，聽唔聽到？作品的説話呢個位。係啊，跟住往嗰邊觀眾，係啦。邊啊？嗰邊。下次企喺度得㗎啦，攝影師聽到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另一邊。你小六就睇我。哦。影相。唔係影相啊，唔該，陳嘅。你點？食飯未？我食少少。想食咩？聽日放假，諗下先。講事太多。其實我哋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我哋已經入翻店啦，恭喜各位！你哋可以見到精彩嘅姜濤演唱會。你未得啊？但係我係咪？咁笑呢個場嗰啲。我點解我冇錢咁樣特別？OK，咁即係我由嗰度開始係咪？係啦 ，dancer 我即係老師我哋俾掌聲 dancer 上翻嚟啦。OK，嗱，唔好理咁多嘢，去翻個狀態好唔好 ？OK，嗱呢一 part suppose 係一個好 dark 嘅一個狀態，係啦，冇錯。